主內平安，大家好，我係周國考兒 Francis Chow，好高興今日能夠喺網上同你哋喺唔同嘅時空裏邊相遇，呢個實在係神嘅恩典。你喺熒光幕上邊睇到一幅好平靜嘅圖畫，但係佢又係一幅好生氣勃勃嘅圖畫。你睇到有棵樹，佢長得好高，有好多葉子。但佢嘅根亦係好深吓，好多去扎根響啲泥土裏邊。響樹嘅周圍，你睇到有好多嘅小鳥響度自由自在咁飛。呢幅圖畫正係顯示出我今日開始與你哋分享呢個坐而扎根，讓而飛翔呢個系列講座嘅內容。坐而扎根，讓而飛翔係一個系列嚟嘅。喺以前講過10多篇專題裏邊，我係真係好呼籲、好鼓勵北美嘅基督徒家庭同埋教會應該立即採取行動，係立即採取行動，共同承擔信仰傳承嘅使命。挽救華裔嘅信仰同埋家庭同埋教會嘅未來。華裔信主係好緊要，如果唔係，佢哋嘅靈魂就唔得救。家庭同教會又要有信仰代代相傳，如果唔係，教會就慢慢會衰落。我呢啲專題提出嚟嘅建議，多數係針對教會嘅情況，同埋喺教會裏邊發生嘅問題。所以從而家開始，我就用呢個坐而扎根，讓而飛翔呢個系列，同你哋分享。重點係與父母，特別我祖父母都有分享陪伴兒女成長嘅智慧。我哋唔淨止係講信仰，而係我哋點樣陪伴佢哋成長，我哋嘅家庭係點樣樣，咁我哋先可以將信仰傳俾佢哋咁樣樣。要信仰代代相傳，最有效嘅方法就係俾兒女一個好穩固嘅家庭，同埋將神嘅道教導佢哋，等佢哋能夠響父母嘅愛中學得點樣做人，學得點樣愛神，同埋知道咧遵行神嘅話語。呢個係好緊要，兩方面，從父母嘅愛、父母嘅教導中學到神嘅話語，同埋遵行神嘅話語。但係我哋喺兒女成長嘅過程裏邊，我哋父母亦係要按住兒女嘅年齡同埋佢成熟嘅程度，俾佢哋適當嘅自由，俾佢哋探索嘅機會。等佢哋成長嘅時候，會慢慢變成一個係有自信心同埋一個獨立嘅人，唔係話因為我哋愛佢哋，佢哋就依賴我哋。我哋千依百順咩俾佢嘅時候，佢就唔識得諗嘢，唔識得解決問題。佢哋要長大成人，變成一個自信同埋獨立嘅人，而且知道神佢喺佢哋生命裏邊有咩計劃，佢哋成就呢個計劃，唔係話淨係做我哋希望佢哋做嘅事。我哋唔係咁樣，唔係話我叫佢做醫生，咁佢就做醫生，唔係咁樣。我再講咗呢個啦，好 OK， 我哋祈禱先吓，我哋低頭祈禱先再講落去。親愛嘅主，我哋感謝你俾我哋今日開始一個新嘅系列，講到父母點樣為兒女營造一個穩固有愛嘅家庭，同埋喺神你嘅話語裏面扎根長大，而且幫助兒女喺神嘅話語嘅規範之內過一個獨立同埋經得起生命風暴嘅生活。神啊，求你幫助我哋聽嘅先係喺你裏面向下扎根，向上結果子，能夠與家人，特別係與我哋嘅兒女分享你嘅愛、你嘅救恩，使到佢哋都能夠好似一棵樹咁栽喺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
葉子亦唔枯乾，凡佢哋所做嘅都係會順利。我哋咁樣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而求，阿門。我喺夏威夷係住咗3年嘅，我欣賞夏威夷嘅海灘。我屋企係都好近 Waikiki Beach 嘅，所以時時都去海灘度行。我哋好多時喺海灘行嘅時候，就見到好似呢個熒光幕嗰度嗰啲棕櫚樹啦。點解啲棕櫚樹可以隨風搖曳啊？搖曳生姿，唔淨止隨風搖曳啫，佢都唔跌落嚟咧。啊，點解會咁樣嘅咧？我相信你哋知道答案嘅，就係因為佢哋扎根得好深，所以佢唔會有風就跌落嚟，而且你睇下佢果實累累嘅，好似聖經講係一個豐盛嘅生命嘅。好，點解嗰啲雀仔可以向天空度飛咧？佢哋有啲乜嘢係我哋冇嘅咧？啊！神係好公平㗎，神俾佢哋有獨特嘅地方，又俾我哋人有獨特嘅地方。佢哋有翅膀係我哋冇嘅，所以佢哋可以凌空飛翔，而我哋就唔可以做得到，唔可以咁樣做。我哋講嘅題目，坐而扎根，讓而飛翔，係兩個平衡不悖嘅做法嚇，所以記住呢幅圖啊，有雀仔又有樹生根，係一個幫助我哋細路哥扎根，又俾佢哋飛翔，兩個並行不悖嘅方向，雖然相反，但係好緊要。咁根同埋翅膀俾我哋有乜啟示咧？咁樣樣，根同翅膀俾我哋教導我哋父母係點樣養育兒女啊？兒女能夠扎根，佢哋就會感到穩固同埋安全。佢要與其他人有緊密嘅關係，特別係對佢親密關係嘅人，我哋叫 significant others，好似父母啊、祖父母啊、學校嘅老師啊、教會嘅牧師啊、教會嘅青年導師啊、小朋友啊，呢啲都係 significant others。佢哋係對佢哋生命影響嘅人，佢要同佢哋有緊密嘅關係。如果唔係咧，唉，佢又唔聽阿嫲話，又唔聽阿媽話，又唔聽老師話啊，唔淨止係對同呢啲人有緊密關係。而且佢要同嗰啲對佢有緊要嘅事情有緊密嘅聯繫啊！乜嘢嘢叫做緊密嘅事情咧？就係譬如學校啦，讀緊書嗰時候，大個做工啦，或者一路成長嘅時候，希望佢哋永遠都唔會離開教會咧。呢啲係對佢哋成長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呢啲事情，佢哋要建立一個緊密嘅關係。如果你諗下，佢喺屋企裏邊又唔開心，喺做工又唔開心，喺教會又唔中意翻去，你話幾弊咧？咁如果扎根得好咧，佢哋會感到穩固同安全，而且佢哋要了解自己嘅根源同埋身份，呢個非常之緊要。佢哋係華裔啊，我哋話American born Chinese 或者 Canadian born Chinese，ABC、CBC，但係其實佢哋嘅根源係響中國啊。雖然佢哋未返過中國，或者我哋有啲人都或者唔係響中國出世，我自己都唔係，我喺香港出世，但係佢知道佢個根源係響邊度，佢個身份係乜嘢嘢？順着住啊，佢身份係基督徒，喺屋企佢係仔女，喺學校係學生。佢要明白呢啲穩固嘅時候，佢先唔會被呢個社會，特別係壞風氣動搖啊！以後講多啲。咁然後兒女要唔淨止係扎根，但佢要有創新嘅思想。佢唔係淨係，佢唔係你嘅 Xerox machine，佢唔係你嘅翻版。你希望佢同你一樣，或者咁你好 comfortable 好舒服。但係佢要有唔同新思想。呢個世界咁多，佢真係有新思想。佢要同神有個好嘅關係，佢有同神有
好好關係時，亦係有新思想，能夠做出明智嘅抉擇，同埋有信心展翅高飛，探索新嘅方向。呢個新嘅方向係喺神嘅範圍裏邊，係你愛嘅範圍裏邊啊，唔係隨便亂飛，而係最終學到獨立。我好喜歡呢幅圖畫，你睇呢個細路哥幾開心。我諗佢係未夠10歲嘅，呢個細路哥最多都係7、8歲嘅啫。你睇佢已經向住天空飛翔，佢已經係知道佢可以向上飛嘅時候唔會跌落嚟，佢可以向外探索嘅時候唔跌落嚟，佢有一啲嘢可以獨立啊。咁記住呢幅圖畫，希望你嘅兒女同埋你嘅孫都係咁。好，樹係有俾我哋啟示嘅，樹俾我哋咩啟示咧？我哋睇下佢嘅根同埋成長嘅時候俾我哋咩啟示？樹有咩特質咧？我哋講過啦，向下扎根。點解要向下扎根咧？佢係吸取養分，係咪？確保佢哋係穩固。根雖然係埋喺地下睇唔到，但係佢嘅重要性決定咗樹木嘅成長同結果。個根吸取養分，確保穩固。有風暴嚟嘅時唔跌落嚟，係確保呢個樹嘅成長同埋結果。咁樹又係向上生噶嘛，唔係淨係由根梗向上生，向上生吸取陽光、雨水同空氣啊。呢個樹都係追求成長，追求茁壯。咁然後樹又係向外伸展，有啲闊啲，有啲窄啲，就啲睇佢喺邊度生長啦，個氣候係點咧？所以唔同嘅氣候，我哋有唔同嘅樹，但係無論點，佢都會向外生，無論係窄啲或者闊啲或者好高好高好高通天都係咁闊，但係佢哋都係向外伸展，佢要擁抱世界。好似佢哋要同周圍嘅人同埋事物要建立聯繫，雖然佢係唔識得同我哋講嘢，但係我哋知道樹係同我哋係有一個好嘅關係嘅。佢俾我哋有陰涼，係咪？又俾我哋可以舔色，又俾我哋覺得哎呀睇起上嚟賞心悅目。我哋都係好喜歡有樹木嘅。好，咁樹咧。健壯嘅樹係喺風暴中都能夠建立嘅，唔會跌落嚟嘅。跌咗落嚟嘅樹咧，就係已經係嗰啲根生咗蟲啦。表面上睇嚟好好，但下者生咗蟲，所以佢能夠堅立嗰啲咧，喺風暴中堅立嗰啲咧，就係話呢啲係經得風暴、經得考驗。經過呢啲風暴、經得考驗嘅時候，呢啲樹更加強壯。但係樹又係要被修剪同埋滋養聖經講過好多呢啲，特別係修剪。佢修剪咗之後，將嗰啲殘枝或者生得唔好嗰啲我哋剪咗落嚟。就算好嘅，我哋都要剪咗佢，有時個tip 嗰度我哋搣咗佢咁佢咧就會生得闊啲、大啲啦。所以係要修剪嘅。樹唔識自己修剪自己嘅，係要有人嚟修剪嘅。約翰福音講過好清得好清楚啦。咁樹係要修剪，係要滋養，要有個園丁有個栽樹嘅人，有個園主嚟幫佢加養料。冇錯，泥土係有自然養料，但係都要再加啲，等佢長得更加好嘅。咁樣，所以就好似人咁啦，我哋要透過家人我哋啲兒女，我哋要透過家人、透過教會、透過良師益友嘅指導，就會更加健壯啦。咁扎根對兒女有乜重要性呢？就係有穩定嘅身份認同佢哋明白佢個根源係代表佢嘅家庭。唔係話出去玩啦，出去玩10幾歲細路哥唔想返屋企，唔想聽屋企話，但係知道佢跟養家庭，家庭嘅家教好緊要。家庭，我哋嘅文化中國人嘅文化，美國人加拿大人嘅文化，但係唔係一定準確嘅文化。文化係人
生活，一群人生活歷史嘅結晶品。但係人係有罪啊！聖經話世人都犯了罪，虧缺了神的榮耀。所以文化係有陣時係唔合聖經嘅，所以呢個又係要父母幫佢哋 filter 啦，俾佢睇到邊啲合聖經嘅中美文化就留，唔合嘅就唔留啦。咁佢哋就有穩定嘅身份啦，同埋信仰同埋價值觀嚇。信仰你明白啦。我希望我哋嘅價值觀都係響個信仰度，由信仰嗰度傳遞俾細路哥，即係話我哋響聖經裏邊揾到咩價值觀，就用嗰啲價值觀教導我哋細路哥。呢啲咧就俾我哋嘅兒女會提供安全感，佢哋就唔會對世界嘅誘惑同埋挑戰就唔容易動搖啦。啲細路哥。幼稚園細細個都已經話啦，哦，you Chinese，你隻眼又咁，你隻眼又咁嚇，咁又話你係你姓黃嘅汪 WONG，哦，你爸爸係咪 Mr. Wrong WRONG？咁啲細路哥咧翻嚟就喊啦，因為佢唔清楚個根源，俾人哋笑啦，喊啦，唔肯翻學啦，啊，到大個時候，佢哋有引誘，無論係色情啊各樣嘅嘢，佢哋就企唔穩啦，俾人哋凌敗又企唔穩啦。但係如果佢哋有好嘅價值觀，而你哋又係用愛嚟包圍佢，幫佢鼓勵佢，幫佢解化呢啲唔開心嘅嘢咧，咁佢哋就好清楚，佢就穩定嘅身份認同，同埋係跟俾我哋睇到，我哋要有隱形根係隱形，但係關鍵嘅基礎。我哋父母嘅教導同埋信仰嘅塑造係好似唔容易察覺咁。嗱，我講教導唔係鬧，唔係日日追住佢嚟，要呢樣嗰樣咁，嗰啲唔係教導，嗰啲就好容易睇到聽到，同埋啲細路哥厭添，係咪？父母嘅教導有榜樣，有勸導，好多好多，以後再講信仰嘅塑造，聖經裏邊點樣教我哋將我哋嘅神俾我哋嘅恩典同佢哋細佬哥講，好多時好似唔容易察覺到，但係其實會影響細佬哥嘅未來嘅成就同佢嘅品格啊！我哋中國人話三歲定80，我諗你哋都好明白嘅。咁呢個根俾我哋睇到啊，扎根對兒女嘅重要性。扎根我哋講過，我哋要有土要有養分，要有水幫佢甚至你話佢向上生空氣嗰啲，都係幫佢扎根嘅材料。陽光呢啲都係同埋有支架。如果棵樹歪咗，咁我哋揾啲架圍住佢，等佢生翻直。呢啲冚唪唥都係幫助細佬哥扎根嘅要素。咁我哋兒女都係需要有父母嘅話，愛神嘅話，父母嘅鼓勵、溝通有幫佢培養佢嘅天賦嘅才能。我哋俾佢適當嘅規範我哋識得點樣教導佢，同埋俾佢面對逆境，唔係樣樣都就住佢，咁咧就會幫助佢扎根，扎根就好啦，咁就會穩固啦。好，咁我哋睇下啲雀仔對我哋有咩啟示？雀仔我都話啦，佢係能夠飛翔，係咪？飛翔嗰時就係獨立啦。咁但係唔係話一出世就會飛翔噶喎，係咪？咁唔係嘅，佢要漸進嘅成長。呢個雀仔爸爸媽媽就要餵養佢哋啦，擔啲蟲擔啲嘢翻去俾佢餵養佢哋啦。等到佢哋嘅身體係茁壯，長出豐厚嘅羽毛。初時佢啲毛好少噶嘛，好唔一格翅膀又冇長咁噶，咁所以佢哋要食到夠壯健，羽毛大亦又開始茁壯，同埋佢哋有謀生嘅技能，
去懂得點樣揾食物，有謀生嘅技能先可以離開父母獨立噶嘛。同埋父母最緊要嘅就係話，佢雖然雀仔開始嘅時候唔識飛，但係父母係喺安全嘅範圍裏邊，父母引導佢哋飛行嘅練習啊，教佢哋點樣飛，就喺安全嘅範圍裏邊。啊，陣間講多啲，有聖經講支持嘅，OK。咁好啦，咁喺呢個漸進慢慢長大嘅時候，咁佢就可以獨立飛翔。咁樣點樣獨立飛翔嘅能力係包括有乜嘢嘢咧？唔係話誒飛就咁樣飛，唔係，佢係具備內在嘅力量，唔淨止係俾佢食嘢喎，而係俾佢去內在嘅力量，幫助佢父母嘅愛嘅指導同埋神話語喺佢哋嘅心裏邊扎根。咁佢哋就心中有數啦，就懂得做明智嘅決定，同埋遵行正道。咁佢就有內在嘅力量，可以準備飛出去啦。咁但係父母都係仍然係要逐步放手嘅，唔係話一下子就俾佢飛。我哋嘅細路哥係要有限度嗱，你會聽到我講好多次有限度嘅自由，呢個係好緊要，唔係free ticket，樣樣都有晒咩？有限度嘅自由中學習，逐漸學識獨立。父母響監督中俾佢哋適當嘅自由，兩方有監督又有自由。當兒女證明佢哋能夠適當運用自由後咧，先再逐步增加自由度。佢哋要 prove，唔係話中意點就點。你話俾條車匙我，我就俾條車匙你。你要100蚊，我就俾100蚊你。雖然你3歲，唔係，我哋要佢 prove 佢識得用某一程度嘅嘢，做某一程度嘅嘢，先再可以多啲自由，同埋佢哋要經歷試煉嘅成長，一定會跌倒嘅。我哋大人都做錯事啦嘛，你唔會，你個細路哥，你個兒女唔會話永遠唔做錯事，好乖嘅細路哥都會做錯事嘅。咁但係因為佢早期紮根好，父母幫佢準備就好，所以佢跌倒佢都能夠再次飛，呢個係最緊要。跌倒都能夠再次飛，如果跌倒話唔係爬起身咁就弊啦，或者一跌就跌死，即係冇得翻身，咁又係好弊。嗱，呢幅圖畫又係好好，呢個係非常非常貼心嘅圖畫。你睇到嗰個雀仔嘅媽媽啦，當佢係咪啊？咁佢就教啲嗰隻小鳥點樣飛啦。啊，兩個都展翅啦，而喺上高咧保護佢。啊，呢個係逐步響啊逐步同埋安全嘅範圍裏邊俾佢飛行。紮根同埋飛行飛翔，好似係好矛盾嘅事。一個向下，一個向上，好似好矛盾，但係兩件事都要相輔相成，平衡咁去做，平衡咁去做，唔可以一個多啲，一個少啲吓。咁我哋係呢兩件事，紮根同埋飛翔都係同步進行嘅課程。父母喺養育兒女每一個階段，我講每一個階段都需同時提供穩固嘅根基同埋探索嘅自由。每一個階段都係要 OK，只係話佢細個嗰時或者紮根嘅時間多啲，自由嘅時間少啲，但係都要俾佢自由。以後我會講好多 example， 2、3歲嘅細路哥都可以俾佢自由，可以響有規範嘅自由下選擇。OK，你3歲嘅細路哥聽日去返學去 preschool，隔晚媽媽就話：聽日好凍啊！聽日我哋唔淨止要着件出邊嘅 jacket，我哋下低都要着件冷衫。嗱，呢度有幾件冷衫，或者就幾件 sweatshirt，你自己揀中意邊件？呢個就係有限度。先教到佢聽日凍，
唔係今日聽日凍，OK？咁你響依度依啲冷衫同 sweater 裏邊，你自己選擇，所以呢個係同步進行，適度嘅支持與放手。父母喺唔同階段要知道幾時俾支持，幾時放手，幾時俾多啲，幾時俾少啲，邊樣俾多啲，邊樣俾少啲。當穩固嘅根基就唔會俾細路哥迷失方向，而且有力量打開個翅膀，勇敢咁飛去探索世界，唔使樣樣都怕，樣樣都怕啊！去 preschool 轉去幼稚園就喊到死啊！乜嘢嘢都喊，乜嘢嘢都唔肯去做啊！到大個。讀咗大學畢業都唔肯去揾工做，因為揾工實在好辛苦嘅，因為人哋拒絕你啊嘛，係咪啊？喺屋企冇人拒絕，咁如果佢讀書又讀得幾好，考試就唔係好難嘅啫。但係出去面試嗰陣時好難，咁佢係怕唔去揾工做啦。間間教會有好多讀書讀得好嘅細路哥，都有一兩個會唔肯出去做工嘅，唔明點解啲父母原因就係喺呢度啦。好，當兒女喺穩固嘅根基上自由飛翔，佢哋唔淨止有獨立嘅人格，佢能夠喺人生嘅旅途中係找到方向，迎接挑戰嚇，呢個係好緊要嚇。好，咁究竟我呢個系列嗰個坐而扎根，讓兒飛翔，我係喺邊度攞到呢個 idea，諗到呢個意思咧？就 Holding Carter 呢句名言啦，佢話：There are only two lasting bequests we can hope to give our children. One is roots, the other wings。啊，咁佢話：我哋只係能夠希望傳承俾我哋兒女兩份持久嘅財富。啊，兩份啫，唔係好多。A bequest 本應係遺產咁解，但係因為佢係持續，咁我就覺得係應該係持久嘅財富，係講得係我翻嘅嚇，翻得比較好啲。一個就幫助佢哋扎根，一個就俾佢哋飛翔。呢個係一句好好嘅名言嚇。咁我哋唔係淨係睇 Holding Carter，我哋睇下聖經點講嚇。聖經都有講根同埋翅膀㗎。咁神係我哋嘅根，我哋都知道好多講咗啦。特別係約翰福音話，神係葡萄樹，我哋係枝子，係咪？咁葡萄樹梗係有根啦，我哋喺佢裏邊就長大啦。啊，接住喺度，好似我哋啲兒女咁，接住喺我哋度，接住喺個家庭裏邊啦。咁佢喺我哋裏面，我哋就有明確嘅身份，我哋又穩固，我哋知道我哋係基督徒，我哋知道我哋唔會被撒旦奪去，我哋知道我哋點樣過生活，我哋係好穩固。聖經嘅話語教導我哋，但係神又供給我哋屬靈嘅滋養，俾我哋扶持，又俾我哋保護，又俾我哋指導，又俾我哋力量。但係神俾我哋管教。同埋我哋肉身嘅需要啊，咁我列咗有幾個聖經嘅金句，你哋翻去睇，而家冇時間睇咁多啦嚇。我哋心植於神嘅時候，而佢又放手讓我哋展翅飛翔嘅時候，我哋就能夠進入卓越之境。我哋睇幾篇經文。睇幾段經文啊，唔可以所有講晒，等下講幾句。詩篇第1章，你哋係好熟啊！為喜愛耶和華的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一開始就為喜愛耶和華的律法，係有一個範圍嘅。唔係所有啲人都會係咁嘅，而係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時時思想，呢個人就有福啦，唔係發大財。OK，又係得到神嘅福氣，佢嗰啲福氣神係會保守佢，神會帶領佢。佢
就好似一棵樹咁啦，就講到樹啦。栽在溪水旁，佢有泥有水，咁即係扎根深啦，咁就可以結果子啦。葉子又唔乾啦，凡他所做嘅盡都順利，因為佢係扎根喺神裏邊啊。申命記32章11節，我就係好喜歡，同頭先兩隻雀仔嗰幅圖畫差唔多。但係好可惜，我揾唔到完全相似嘅圖畫啊！我讀咗先，32章11節，又如鷹攪動巢窩，在雛鷹以上兩翅搧展，接取雛鷹，背在兩翅之上。呢就好似我頭先講咁樣，講到神好似個母鷹訓練雛鷹，訓練我哋咁樣。神唔會話，嘿，走出去啦，亂撞板，唔係咁樣嘅。神係會教導嘅。雀仔細嘅時候唔夠膽離巢啊，咁雛鷹就攪動巢窩，咁樣喐，咁咧嗰隻雀仔 baby 咧就跌出去個巢外邊啦。咁但係個媽知道唔會俾佢跌死嘅，而且呢隻雛鷹一跌落去嘅時候，啊有咁高個巢響樹上跌落去嘅時候，有一段距離。咁佢哋睇過阿媽嗰陣時教佢展翅啊嘛，你頭先睇到嗰幅圖畫，雖然未識飛，但係佢都識得擘開翅膀，所以佢自然就有自救嘅能力，就打開隻翅膀啦。咁但係因為嗰隻 baby 仲係冇力飛，亦唔識向上飛，咁佢咪一路跌落嚟咯。咁但係佢阿媽話唔會，我唔會等你跌死嘅。咁嗰隻媽咧就衝落嚟啦，向上高衝落嚟，就等嗰隻雀仔跌咗向佢身上，跌喺個翅膀中間啊。背在兩翅之上，咁呢隻 baby 冇跌死嘅，因為阿媽響下低承住佢，而且唔淨止承住佢，而且佢仲係高飛，將佢帶翻上去，係咁樣練習，就練到嗰隻雀仔能夠高飛。呢個係我哋父母要學嘅功課。我哋要俾佢哋機會離巢，但係我哋睇住佢哋，我哋接住佢哋。如果做錯嘢，但係佢細個嗰時，我哋已經好好餵養佢啦。我已經教過佢飛啦，所以佢一出去嘅時候，我就驚佢跌嘅時候，我哋就接住佢，然後再帶佢上嚟。非常美麗嘅圖畫啊！好，呢個又係好熟，呢張又係好美麗嘅圖畫。啊，以賽亞書40章31節，人人都識噶啦。但那等候耶和華的必重新得力，他們必如鷹展翅上騰，他們奔跑卻不困倦，行走卻不疲乏。呢個又係有 condition 嘅，等候耶和華，信嘅。唔淨止知道神，我哋係有信心，響難過唔知嘅情況下，unknown 嘅時候，我哋等候神，因為我哋知道神會俾我哋重新得力，神有方法俾我哋重新得力，無論係靈裏邊或者我哋需要解決嗰個問題嘅力量、困境嘅力量，神會俾我哋。當嗰啲一開始咁做嘅時候咧，一開始飛嘅時候咧，我哋就好似個鷹展翅上騰，或者一段時間我哋係低沉，但係當我哋一有足夠嘅力量向上飛騰嘅時候咧，我哋就唔會再攰啊！隻鷹就翅膀，我哋人係揾隻腳跑，但我哋都唔會困倦。行路我哋都唔會疲乏，感謝主。神聖經裏邊教導我哋好多功課，我哋係應該記住嘅。所以將呢啲擺翻去信仰傳承方面，就係話當
我哋嘅兒女同埋父母同埋神之間，與神同埋父母之間建立一個要穩固關係嘅時候，佢哋就唔會偏離信仰嘅道路。亦有自由，但係有歸屬感嘅時候咧，佢哋離巢出去探索世界，有陣時會跌倒㗎。OK，有陣時都會跌倒，但係因為佢係紮根穩固，佢同你嘅關係好，同神嘅關係好，佢哋最終都係會返到父母同埋神嘅懷抱裏邊。所以我哋唔使驚，我哋唔使唔放手，而且我哋時時可以揾禱告托住我哋細路哥。我細路哥40幾歲，我日日都係有諗到佢哋，我哋算為佢哋禱告。以後講多啲啊，同你哋 share 一啲分享嘅經文。好，咁樣基督徒嘅父母點樣幫助兒女紮根呢？第一，提供安全與穩妥，講咗啦嚇，講咗啲啦。家庭環境好緊要，營造一個安全溫暖嘅家庭環境，唔係就話返嚟有飯食就算。我媽媽近時成日講，佢你哋唔好當屋企係好似旅館咁啊，就係返嚟瞓覺啊。家庭真係唔應該只係旅館嘅。唔係淨係食 take out 嘅，唔係淨係食餐館嘅嘢嘅。我哋點樣營造一個溫暖、安全嘅家庭環境？我哋親子之間點樣保持開放同埋持續嘅溝通？呢個係好緊要。每一日我哋好多嘢唔知道，佢哋有咩事情發生喺學校，佢哋唔知道我哋嘅難處。好似而家呢排咁成日講 lay off，係咪？咁佢哋都要知道我哋嘅難處㗎。我哋好多時話唔話俾佢聽，唔話俾佢聽，唔係嘅。我哋要持續開放嘅溝通，大家關顧，大家禱告。我哋要俾佢無條件嘅愛與支持。父母係愛佢哋，接納佢哋，係珍惜佢哋，支持佢哋，因為好緊要。嗱，以後嗰啲。呢個專題裏邊，呢啲一樣樣我會講㗎。我今日只係俾你一個 overview 㗎咋嚇。咁我哋要傳授核心嘅價值觀，我哋要佢哋認識耶穌，與上帝建立親密嘅關係，要灌輸道德觀念。我話道德倫理觀念，我希望你哋喺從聖經嗰度灌輸佢哋，唔係淨係文化，但係文化都有好嘅地方，我哋要話俾佢聽好嘅地方。我哋香港讀書細細個，黃香月啊，我哋黃香康仁郎瑩嗰啲冚唪唥都好嘅文化觀念，我哋真係知道要孝順啊，點樣樣？呢啲故事應該同佢哋講嘅啊，閔子騫嘅故事要同佢哋講嘅。我同我啲細路哥講過，嗰啲書仲有喺度，以後同你哋介紹。我哋要幫佢哋建立規範同埋紀律，呢個係好緊要。唔係話你中意做乜嘢，中意做乜嘢。我哋要由細個俾佢有規矩，同埋有紀律嘅 discipline，係點樣約束自己？點樣知道如果我哋話好啦，放學由嗰個 school bus 嗰個站行翻屋企，你咁3分鐘，譬如啦嚇5分鐘，你就要翻到嚟屋企啦。depends on 個路程啦，你就要話俾佢聽，有呢個規範同個紀律，佢要知道阿媽唔響度，你都係要翻屋企。呢個好緊要嚇，而且呢啲規範同紀律要清晰，好清楚，話俾佢聽係咁樣咁樣咁樣樣，或者大個啲就有商量。但係都要清晰，而且係一致，唔可以爸爸話依樣，阿媽話依樣，阿嫲話依樣，阿爺話依樣，咁就冇辦法。細路哥冇一個 consistency 咧，好難。唔淨止係規範有個期望，你想佢係點？嗱，呢個唔係話求其亂嚟，但係合理嘅期望，我哋要俾佢哋係響後果中學習，呢個好緊要。佢哋會做錯事嘅。我記得，嗯。
我大仔長大嘅時候，我哋嗰間教會係好多青少年，有14個細路哥同埋佢中學畢業。你諗下我哋教會幾大嚇？咁梗係佢哋15歲嗰時，嗰14個細路哥一齊學揸車啦。咁啊嚇到我哋啲父母真係震晒啦，因為佢哋覺得好威風啊嘛，揸車好開心啊，以為有晒有毛有翼啊，仲犀利過隻雀仔啦嘛。但係好多時佢哋會有車禍，所以我哋驚。我就同啲父母講，我都係驚，但我哋求神，如果佢哋有車禍時，保守佢哋，等佢哋唔會有大嘅傷害。我車有傷害唔係最緊要，最緊要個身冇傷害，係咪？但係佢哋有車禍嘅時候，佢哋會學到功課，就會 slow down，知道出 highway 之前就要望左望右，make sure 先出去。如果唔係咧，佢哋就唔會啦，一路直跑啦，係咪？咁所以我哋係要俾佢從後果中學習。我時時就講，我話最好咧，佢哋就爆胎，佢哋開得快或者轉彎咁啊，爆咗胎咁佢驚啦，成架車蹬一蹬，但係佢哋唔會傷，多數唔會傷到佢身體。所以做錯事俾佢哋有從中學習，幫佢哋培出堅韌嘅性格，唔好話唔俾佢哋刻苦，唔吃苦。佢哋要懂得點樣面對挑戰同失敗，但係我哋要俾佢鼓勵同埋支持，呢啲都係我要講嘅題目。其實父母嘅愛係俾我哋嘅兒女成長中係有長得情感嘅健康同埋人格發展上建立好嘅基礎。嗱，我再講係響佢情感嘅健康同埋人格發展上打下堅實嘅基礎。唔淨止話讀書要俾佢有個好基礎，但係佢情感，佢識唔識佢 emotional？呢個亦係我會以後講好多。我哋唔可以叫佢有乜嘢啊？有咩好諗啊？有咩唔開心啊？有咩發脾氣啊？佢個 emotional，佢個情感係喺邊度咧？如果你聽刻不容緩，我有講咗2篇係講到溝通同埋講到情感同埋與人連接嗰度嗰啲例子係多數教會，但係嗰啲 principle 都一樣嘅。但我以後會同你哋再講，就喺屋企裏邊，佢哋嘅感情健康係好嘅時候，人格發展好嘅時候，佢哋就有堅實嘅基礎，佢哋能夠建立正確嘅價值觀，有自信、有安全感，能夠勇敢面對人生嘅風雨，呢個好緊要。我亦係好中意呢幅圖片，因為好多時照顧細佬哥嘅都係媽媽，好似 hands on 啲一啲，但係其實爸爸好緊要㗎，爸爸好緊要。冇爸爸嘅成長係好難，所以我奉勸做爸爸嘅唔好做隱形大俠。Your presence is important, very, very important。好，點樣？我係咪講咗呢個頭先跳咗？係 sorry，對唔住。好，我哋點樣用以下嘅方法嚟俾細佬哥飛翔咧？我哋要設立界線，要俾佢指導。要了解佢哋喺唔同嘅階段裏邊可以承擔多少自由，唔可以承擔多少自由，唔係話唔俾佢承擔，或者俾佢100% 自由，唔係。咁點咧？就係話鼓勵佢哋探索同好奇心，嘗試新嘅物嘢，培養獨立嘅思考能力。其實喺好少嘅事上，我哋要培養。就算食飯咁簡單，我聽到有一家人個媽媽就話：呢啲嗰啲 blue cabbage 啊，嗰啲藍色、紫色嗰啲椰菜啊，唔好食。我哋中國人冇食過嘅，食咗肚餓，唔好再買。咁唔可以啊！呢啲食嘢 blue cabbage 係冇壞嘅。咁點解我哋唔可以俾佢嘗試咧？嗰啲 berry 啊就係唔好噶啦，唔好食。
唔好買。呢啲由咁少嘅事情，你都唔俾佢新嘗試嘅時候，點樣樣咧？返學食 lunch，攞啲飯，攞個包去，佢哋要學識食北美嘅餐嘅，因為佢以後出嚟做嘢㗎。你唔好希望到佢大個上大學嗰時先出洋相，都唔知點樣食嗰啲嘢，又唔知好唔好食，或者以後都唔食嗰啲嘢。出去做工嗰時都要同人哋食飯㗎。食 lunch 唔係食唔係講食飯，唔係食 rice 啊，真係 OK。所以呢啲係要響從小嘅事情，我哋要培養嗰個嘗試新事物。哦，哥哥吹 flute 咩？你而家吹 clarinet 唔緊要，嘗試新事物。你中意吹邊個唔緊要，用邊個樂器都培養獨立嘅思維。唔好話依個咁做，我又要咁做，俾佢哋恰當嘅自由。可能我講過咗好多次啦。允許佢哋選擇同做決定，鼓勵兒女通過負責任嘅行為嚟贏得自由，呢個好緊要。自由唔係話隨便俾佢哋，就係要 prove 你能夠做依樣，我就俾你做第二樣更多嘅。好似聖經話，我哋喺小事上忠心，神就俾你更加大嘅事。如果你日日放學要翻嚟都唔肯翻嚟，都響遊遊蕩蕩，咁到 middle school 畢業，話去華盛頓過州過省，你話要去喎？如果我做父母，我都唔俾你去，唔係話我剝削你嘅自由，而係你如果響屋企每一日由個巴士由學校嗰度行翻屋企都唔負責任。唔按時翻屋企，又打交，又或者依樣嗰樣嘅時候，咁我點可以俾你？唔係我有冇錢嘅事個問題，我點可以俾你8年班畢業去 Washington 呢？咁遠呢？點知嗰幾日你會有啲咩事情發生呢？所以呢個係由細教佢嘅，支持兒女嘅興趣與天賦，讓佢哋塑造自己嘅未來。唔係個個都要做醫生、做工程師、做會計師。最好揾錢，唔係啊！醫生唔係咁好揾錢啊，睇你做邊行嘅啫。醫生都有好多好多 specialty 啊，OK？律師都唔係咁好揾錢嘅啫。如果你學做律師嘅人工好低嘅，學校好多律師嘅。我哋允許兒女犯錯，我頭先講咗啦，從中學習成長，建立自信與自理能力。自理，我想講一講，我哋要教細路哥點樣做嘢嘅，自己打理自己。自己管理自己，識得點樣樣，應該6、7歲就應該將啲衫識得擺落洗衣機裏邊，或者佢未夠高，識得點樣樣擰啲掣。你大個啲你就教佢啦，呢啲 cotton，呢啲白色，呢啲乜嘢乜嘢，教佢點樣用。我兩個仔係喺 New York 同埋讀一間大學嘅。一間非常非常好嘅大學，我哋好多中國人都係想去而係去到嘅。但係我仔話，中國人嘅細路哥有啲問佢，返到大學嘅時候唔識用洗衣機，唔知道點樣擺啲錢落去嗰個 slot 度，亦唔知要擺幾多鹼粉，呢啲就係冇自理嘅能力啊！我哋識得適時放手。我哋講咗啦，喺邊個唔同發展階段嘅時候，可以承擔多少嘅自由，我哋就俾佢哋嘅自由。好，呢幅圖畫又係我中意嘅，根與翅膀嘅平衡啊！如果我哋過度強調根而忽略翅膀嘅時候，紮根，唔好喐，唔好喐啊！好穩，好穩啊！好依賴，誒，結咗婚都係阿媽媽、爸爸嚟幫你煮埋飯、湊埋仔、買埋屋，呢啲就係太過依賴。咁到知道兒女係太過依賴，害怕變化，咩都唔肯改變，唔可以，冇進取，唔係使咩進取啫？爸爸話幫我，使咩啫？一入大學就買架汽車咯，使咩驚啫？啊，咁亦冇獨立嘅思維，
叫你做呢樣就做嗰樣，聽住去做，唔能夠辨別是非。如果只係關注翅膀而冇穩固嘅根嘅時候，兒女就容易迷失方向，缺乏安全感。你叫佢飛，佢因為冇方向嘅時候，佢都唔知飛去邊度。所以你睇到喺大學裏邊啲細路哥迷失方向，轉好多個 major，又讀完呢樣讀嗰樣，讀呢樣讀嗰樣，4年大學讀咗6年。啊，阿媽又話唔好入大學去讀 community college 先，慳翻啲錢又近啲屋企，住喺屋企，有阿媽照顧。但係冇錯，到2年 community college 或者入得大學，但係因為個成績始終係有差一缺嘅，個 curriculum 有差一缺嘅，所以佢哋上到真係大學嘅時候，成績就唔好，或者佢以前修嘅科，大學話唔算數，嗰啲科太容易，咁啊讀由4年啊讀咗6年咯，就係呢啲都係由安全感嘅問題開始嘅。OK，同埋唔識做決定，唔識得有獨立嘅思維，一陣間又話英文唔好去讀 computer，一陣間話 computer，哎呀又搞唔掂，咁我又讀呢樣又讀嗰樣讀嗰樣，咁我哋咪缺乏方向，同埋容易犯錯。睇呢個圖片，呢個嫲嫲嚟嘅，佢呢個女仔想行嗰條石壆，嗰條石壆雖然唔係好窄，但係都會跌落嚟嘅細路哥，而且跌落嚟會擦到隻腳好痛，或者整損個頭都未定。咁嫲嫲冇話唔俾佢行，唔話落嚟，我拖住你落嚟行，佢俾佢行，但係佢亦拖住佢隻手。好似我哋頭先講嗰隻母鷹接住嗰隻雛鷹一樣。對唔住。好，總結，最理想嘅養育方法就係同時滋育養兒女嘅根，同埋俾佢哋翅膀飛，讓佢哋喺穩固嘅根基上作明智嘅抉擇。穩固嘅根基上作明智嘅抉擇，探索新方向，勇敢追夢，但係唔丟棄根俾佢哋嘅價值觀。價值觀包括信仰、道德，呢啲冚唪唥都係價值觀。最終成為一個自信、獨立同埋有適應力強嘅人，呢個係我哋好緊要嘅期望吓。我剛才講嘅就係話呢個系列嘅內容，呢啲係陪伴兒女成長嘅智慧。我除咗響以後再講呢啲問題之外，我以前響國星發表咗20幾篇文章，講到有一啲 overlap 嘅問題同呢度吓。我講到有8篇係講到喺雙文化教育下點樣教養細路哥。好多呢度嘅內容會有，但係我講嘅系列會比較詳細啊，因為始終文章係有篇幅嘅限制，我係唔可以寫得好長，已經寫20幾篇啦，係咪？咁所以配音我就呢度呢幾篇文章會配音，會喺呢個 website 裏邊，你哋可以聽嘅，但係呢個系列裏邊係會講得更加 detail 吓，更加詳細。好。結束之前，我俾啲功課你哋。我希望你哋兩夫妻一齊討論，你哋有冇平衡咁俾你哋細路哥根同埋翅膀？我個 emphasis 係平衡。因為我頭先同你哋講咗一個概括啦嘛，咁你知道內容啦。你希望響坐而扎根，讓而飛翔呢個系列裏邊學到咩功課？你想學到咩功課？諗下先。咁你聽嘅時候咧，就會特別注意啦。咁另外有一首歌咧，我希望你哋翻去聽㗎嚇。呢個響 YouTube 度可以聽到，但係我唔可以播放俾你，因為我冇 copyright。我連歌詞我問過啦，都唔可以寫出嚟嘅。咁但係呢首歌咧，
我會用一部分嚟做我哋今日結束嘅禱告。呢首歌係叫做 Find Your Wings， 係父母寫俾兒女嘅，非常好聽嘅歌。呢首歌嘅主旨就好似我頭先咁講，表達咗父母對孩子深切嘅期望，希望佢哋喺人生嘅旅途中找到自己嘅方向。Find your wings， 追求自己夢想，但係同時紮根喺父母嘅愛同埋信仰之中。所以係一首好好嘅歌。我最近我都再聽咗好多次。好，我哋而家先低頭祈禱，希望你完咗之後，以後繼續收聽呢個系列，收看呢個系列。好，低頭祈禱。親愛主，我哋喺呢個時候，我都為到有兒女同有孫兒嘅父母同埋做父母禱告，又為你俾我哋有兒孫而獻上感恩。兒孫係你賜俾我哋嘅產業，我哋要好好愛佢哋，同埋將你自己嘅話語教導佢哋，幫助佢哋紮根喺你嘅話語裏邊，走在神嘅真理中。我祈求神讓我哋嘅兒孫心中充滿從你而來嘅夢想，信仰俾佢哋勇氣同埋勇敢，能夠做偉大同埋神喜悅嘅事情。無論生活如何，我哋都會陪住佢哋，喺佢哋嘅身邊支持佢哋，讓我哋嘅愛俾佢哋有穩固嘅根基，但係亦幫助佢哋揾到翅膀。當佢哋起飛嘅時候，我哋會喊嘅，我哋係會唔捨得嘅。但當佢哋飛翔嘅時候，我哋會歡呼同我哋喝彩。我哋亦係會用禱告托住佢哋。就咁樣，我哋將我哋兒孫恭敬交喺神你嘅手中，求神引導保守佢哋。咁樣祈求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而求，阿門。好多謝大家，以後見，拜拜。